一個係幾大5星，但係咧20蚊美金，5色戰利品啊！首先咧有一堆益力多，呢個係之前買嘅。咁再嚟咧仲有水蜜桃，呢個山姆，梗係仲會有燒鵝啊！燒鵝呢度嘅燒鵝係好好食㗎，係啊，呢個燒鵝好食㗎。58蚊一斤。哦，點樣靚唔靚？講下呢嚿，因為我已經咬咗一嚿啦。唔算好老。大家好啊！一年一度嘅中秋節又到啦，咁咧今年咧就翻去同佢爸爸媽媽屋企人食飯啦。咁每一次翻去咧都係要買啲手信翻去，咁係好正常㗎嚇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換咗個地方嚟呢個陳家祠楊濤廣場對面嘅吉之島，今年新開嘅，咁咧就車就停喺呢度。買油啊嘛，買完啦咁咪直接拉過去，咁咪非常方便咯。年都仲未開嘅呢個吉之島，咁我哋要去吉之島。舊年啦，我講以往我哋要去到金沙洲啦，係啊，咁啊今年就唔使啦，超正啊嚇！梗係有好多遊客啊，仲要到而家呢啲天氣咧，即係天氣開始冇咁熱咧，就多遊客㗎喎。就我哋咧就係嗱，首先月餅一個肯定係最緊要有㗎啦。咁今年係啦，你點都要有㗎。係啊，今年係咩月餅啦？美心哦，美心。咁啊水果啦，水果啊已經喺山姆買咗㗎啦。咁啊喺架車度啊而家咧我哋吉之島咧，淨係買米同埋油，因為咧山姆咧配送嗰啲咧係冇米油配送嘅。咁而且呢啲咧嚟現場買會好啲。咁你話去實體店山姆買咩油嘅，未免太遠多啲啊，其實啊，吉之島係啦，啲品種啊，好山姆好單一，有一啲啊，米油係好單一嘅。而家好多啲都係嗰啲國產，冇錯啦。唔知咩知名品之前咧，好多人買山姆咧，就係想話可能買翻啲外國嘅牌子咁嘅，咁啊，譬如有牛奶咁就係啦嚇，我哋買好多啦，都係外國牌子，真係靚啲嘅，係呢個無可否認。如果牛奶冇樣好賣。係啊。咁但係久而久之咧，就多咗好多內地產嘅。咁你話有啲係合資嘅，譬如話佢原先就幫洋人做嗰條大香腸嘅嗰個國內嗰間廠出，都算啦。其實我哋食得出嘅。但係有啲咧其實唔係嘅嚇。咁至於話米油，更加不可能係洋人嗰陣過嚟啦。我睇過咧，冇咩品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買米油咧都係翻嚟吉之島。嗱，我哋唔係話佢唔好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哋上次去深圳嗰個山姆都係啦。咁嗰啲壽司係靚，我哋係食嘅啦。咁但係我冇理由今日買壽司翻去，今晚已經係食大餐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米油就喺度買。啲零食啊，或者點？係啊，全部都係國內。好多都係國內嘅，而且咧嗱，俾我舉個例子啊，以前咧礦泉水啊有一款係意大利出嘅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為翻意大利出啊嚇，冇咗啦，係啊，國內嘅國產嘅，遲啲啊山姆啊退翻咗。退卡㗎啦，好多人話。而家咧就落去下邊呢個商場，譬如旺啊，呢度附近就又有吉之島，又有美食。嗰啲小食啊、奶茶店啊咁咯，咁啊我哋咧車仔都拎埋㗎啦，就去買，旺咗好多喎，又開間茶餐廳喎，新開嘅喎，呢度啊牛肉小火鍋喎，仲有呢個茶餐廳係呢幾日新開添嘅啫喎，去咗香港咁啊個幅場。石硤尾油麻地。至於呢個咧就早幾日飲嗰個奶茶樓，好老實講啊嚇，唔係我杯茶，嗰日飲過，因為唔係好掂添。放假好多人喺度打躉咯，買下電器嗰啲又有啦，
呢邊係奶茶鋪啊，咦幾鬼旺啊嚇！咧仲有零食賣㗎。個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喎，天氣熱嗰頭揾地方坐下，咁呢啲商場應該可以啊嚇。之前都死下死下。係啊，之前都唔係好掂啊商場，旺晒，仲要已經冇地鐵連接過嚟㗎啦。就喺度落去吉之島啦，吉之島係廣東人最愛嘅超市，應該都係啦，就係呢度。哦，推部車仔先，呢個睇月餅嘅時候，哇！單黃啊，我哋嗰個好似係。我陣間要俾人。係啊，賣翻盒俾你啊，不如，梗唔得啦，講笑嘅。賣翻盒俾你。我就係哇，靚月餅啊！我諗大家見到呢幾款比較多係嘛？金九啊，今年跑出㗎，我未食過啦。5人金腿啊，好熱鬧咁喎，吉之島咁旺嘅咧嚇。靚女喺度揀緊蘋果，喂！我買咗蘋果，如果唔係呢度呢啲啊，9蚊9一斤啊！我老婆提醒我啦，山姆啲蘋果就得啦。蘋果山姆啲蘋果靚啊，又平又靚。啊，吉之島都好，但係山姆講蘋果啊都好。呢度有好多蘋果揀啊，你嗰個咩嘅？臘腸要唔要買啲臘腸啊？臘腸啱唔啱啊？唔買啦。唔買臘腸啦，開始嚟戲肉啦。呢個咧，我哋會買翻老花嘅。最大嗰罐就係唔計鐵桶裝係169.9，唔知喎。油酸多多花生油，但係佢貴啲嘅，應該揀呢個係嘛？買翻啲普通嘅。但係今年冇贈品喎。呢啲係炒起身啲餸香啲嘅。係啊，香好多。又考下大家啊，請教下大家，唔叫考大家。你哋喺海外咧買咩花買咩油？咩係冬乜？即係香港嘅。係啊。哦。係。真係試下冬乜啊！真係。係2罐咯。2罐唔好。2罐又太多啦。刀乜或者絲球乜嗰啲啊，我估下。呢啲內地嘅牌子我會少啲，不過如果喺內地嚟講咧，呢個牌子應該係最靚最好嘅。試下咧，係一樣嘅價錢。睇下有咩唔同，價錢係一樣，嗰個叫高油酸，一個壓榨花生油。黃專供係咪都係老花橙？後邊哦，阿促銷姐姐收埋喺裏邊㗎。呢一個係幾大嘅5星，但係咧20蚊美金。呢個係幾星啊？5星。即係就都係5星，貴啲啲咁多，貴10蚊都唔夠人民幣講緊係。你都可以當佢20蚊美金嘅。你哋會唔會用粟米油嘅咧嚇？海外咁多粟米，咁啊接落嚟睇下仲有冇其他嘢要買。就算唔買俾阿外父都可以自己食嘅啫，譬如即食麵呢啲咁，或者買啲咩俾細路食啊咁。河魚米粉喎，喂，呢隻好食啊！以前買過一種綠色箱嘅，好大箱嘅。但係呢個細包10蚊，喺河源係一箱10蚊。老花眼鏡都有得賣。真係要買翻。係啊，你試下，試緊啲老花鏡，其實你去驗下光幾多老花就得㗎啦。呢個幾多度㗎？有好多專業嘅術語嘅，150度咯。暈啊！暈添啊，咁啊唔好啦，100度啊，即係講明你都仲未係好老嘅。仲未係咩嘢？未係好老嘅啫。個價錢係幾多咧？有百力滋係嘛？啊，嗰包半個仔咯。係啊，氹下啲細路啊嘛。邊種啊？唔知啊，我唔識嘅，冇理由揀啤酒味㗎啦。白色。5蚊一盒㗎嘛。係啊，氹下啲細路，一人一盒，非常好。山姆咪冇呢啲咯，係啊。而家全部啊，佢嗰啲亂七八糟嗰啲牌子啊。哇，都幾旺場喎！今日吉之島。哦，係喎。之前咧，我哋喺深圳嗰集已經問過個觀眾啦，原來海外其實都係有嘅，不過佢哋 Costco 咯，佢哋係一樣都係咁樣烤雞嘅。5蚊一隻美金，咁啊差唔多啦，5七35。梗係差好遠啦，5蚊一隻，佢又係賺5000蚊，你又賺5000蚊，人哋一隻烤雞5蚊。有道理，大量嘅壽司係大量啊！哇，好吸引喎！
不過唔好啦，今晚話唔定。不過今晚唔會有刺身嘅。今晚有海鮮，一唔會有刺身。有檸檬茶啦，同埋今年啊換咗佢做代言啊。冰皮呢個係發冰皮嘅，你真係問得好啊！258蚊，44蚊一嚿仔。係咯，即係你公司又唔發冰皮？發冰皮啊！哦，你嗰個仲貴嗱，呢啲仲係。有雪糕啊，哈根達斯好似平咗咁嘅嚇，好似平咗啲咁喎，係咪？平咗可能平咗好多啦。 68蚊揀3杯。68蚊3杯啊！係咯。一杯係幾多克㗎？唔知喎。好細一杯。好細啊，得嗰2啖嘅啫。係啊，個一支咧就係60。咁其實呢個價錢都可以㗎啦。點解外國一大罐好？係，咁冇得講。美國啊。係啦。係咪啲材料唔同啊？你叫中國揾間公司收購咗佢咪得咯，係嘛？啲窩窩咁啫嘛，以前好貴㗎，諗都唔好諗啊！而家平咗咁多啊，點解咧？係嘛？就係咁啊！揾間中國公司收購咗佢咪得咯？仲有烏冬麵咁，始終都係日本嘅百貨公司啊，係會有幾多日式食品嘅。你要有自己特色。有特色啊嘛，係。喺中國啊，啲人啊最唔中意行就係華潤萬佳啊。哦。咩9蚊9？原先我尋晚想買嘅。尋日爭啲買咗未落。佢50幾蚊係得好多嘅。喂，呢個又係智利無核西梅嗱。咩啊？係咯。我買一包呢啲，不過喺山姆買嘅就好大一包。佢呢度11蚊100克，應該山姆平啲。山姆平啲係嘛？山姆嗰個1公斤係。朱古力大量嘅朱古力，呢啲就食咗唔會餓㗎啦。又或者明治。有個馬來西亞嗰啲喎。係喎，係一個價錢，69蚊9，好貴喎。呢個係好食嘅，真好食嘅呢個，但係馬來西亞平好多喎。馬來西亞醜醜豬。就係呢隻牌子。就係呢個牌子。嗰2盒金沙。有大量賣牛奶㗎啦，咁啊呢啲都講過好多次啊，呢啲一定係海外好過內地，呢個毫無疑問㗎。我哋而家喺度揾緊米，仲有奶粉，咁啊都係買翻啲外國牌子嘅。就算買到煮麵呢啲都有啲香港嘅牌子啊，壽桃。即係吉之島有多個牌子啊。係啊，牌子選擇多啊嘛。山姆就係大件同埋大件啫嘛。牌子少好多㗎。係如果你買好多咪平咯。係啊，有部分佢係平㗎。例如你牛奶啊，各種佢又真係平。係啊，咦？仲有呢個又係馬來西亞進口。喺澳門仲平。澳門係，澳門我哋買個包都未飲晒。仲平。一定係咁㗎啦，因為始終有關稅啊嘛。15蚊9一盒。佢裏面一包係有3條嘅，5蚊咯，圍到一條係。有好多茶啦，茶。呢個係咩讀啊？點讀？太平洋咖啡。係咪高斯達？唔知係咪呢個？呢個係咪太平洋？唔係喎，呢個唔係太平洋咖啡。呢個好似係係俾華潤收購咗。係嘛？係啊。係咪呢個？定係太平洋？我唔記得咗。好似唔係啊！呢個唔係俾華潤收購，我記錯。有到買米嘅時候啦，我哋會揀啲泰國香米嘅，啲咧係用泰國米，咁然之後內地嘅封包嘅泰糧咁呢啲咯。或者咧喺國內設係啊。點解嘅？冇咗關稅咩？泰國好似好低東盟啊嘛。即係呢啲項目，因為中國其實啲米都幾多係進口㗎，咁啊第一個就係泰國咯，咁佢買得多咁啊平啲賣俾你，呢個世界啲嘢都係咁㗎啦。要唔係使乜佢哋嗰個總理識講廣州話嘅？係啊，識講廣州話嘅。茉莉香米呢個係好似舊年係買過呢隻係嘛？可以㗎，終於俾咗錢啦。咦有積分又
減咗30蚊咯，都幾抵嘅。唔知依家咧就搬翻啲嘢上車啦，啲嘢擺晒上車啦，咁啊再行下睇下冇啲咩買啱食嘅。呢個吉之島幾好啊！係啊，就係咁樣咁重都好，就算搬過嚟對面就得啦，方便啦。地鐵站又近，黃土廣場賣檸檬茶飲啊！呢度有冇檸檬茶飲？有，不過黃土廣場啊，係，哇好旺啊咁喎！仲有泰國菜食，呢度係越嚟越哦，連佢哋都做埋盤菜啊！大家落標買呢啲喎。仲有蠟筆小新添，不如入去食個雪糕啊！除此之外，仲有麵啊，都係大家樂最多人嚇。仲有冇嗰啲榴蓮嘅？係啊，不如去睇下啦。我中秋就有好多呢啲公仔擺出嚟，哇！小朋友最中意啊，咁大個，呢個應該係月亮嚟嘅，加埋一兔仔，咁啊意味住中秋節咯。咁啊隔離仲有啲燈籠添，兔仔係好有氣氛喎。唔係兔仔，月亮上邊有兔仔，嫦娥啊嘛，係啊，就係爭個嫦娥咯。嫦娥去咗邊咧？仲有雪糕店都好熱鬧，有狗狗，不過係假嘅隻狗狗，即係早午晚都咁多人嘅喎。早午晚啊，買杯咖啡飲啦，瑞幸咖啡。你想飲啊？唔想飲，我哋去後邊街行下睇下。入下都睇下。係啊，聞咧全廣州最平嘅榴蓮咧就喺嗰度有賣。我哋而家去龍津路市場睇下有冇，有就買，冇就算數。有我要買2個。有2個啊？邊有啲阿姨搶啊？不過去睇咗再講啊。90幾啊，吉之島190幾。係啊，就係尋日我哋嗰個咁上下，都唔知有冇咁大個。呢度仲有得玩盲盒添。哇，個個圍住啊！冇錯，我都見到啦，就喺長樂餅家隔離，又有好多人圍住喂，繼續買。買2個今次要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又有一班人圍住啊，係嘛？又嚟買榴蓮啦，係嘛？個個都係好中意食榴蓮嘅，揀啱咗㗎啦。揀咯，濕嘅點解？呢個係一個繁忙嘅路口，山路啊。永康前道路繼續直行1.5公里，跟隨車流後不停車過燈。1.4公里內有多個點。保持直行，走右邊兩車道。5點啊，條路平時行得多啦，揸車呢個時間段啦就不多嘅。算順暢㗎。今日算幾順暢嘅，已經係唔算太離譜。不過你冇行中山6路啫。係，梗係唔行中山路咧。中山路咧，中山7、中山8都可以。係，唔係其實最差就係中山5、中山6嘅啫。係啊，中山5、中山6啊，真係非常之多人嘅。多人有責。呢段會好行啲。咁啊，平時啊，梗係啊，坐地鐵啦。係，梗係地鐵好啦。地鐵係最方便嘅。冇錯。咁啊，但係今日啊，攞住咁多嘢啊，冇辦法坐到地鐵。係啦，又大榴蓮咁樣樣。淨係袋米你都傻啊，攞到嚟。係啊，點拎咧？係啊。所以只能係揸車啦。係啊。咁啊，慢慢揸就得㗎啦。市區就係咁噶啦，啲車速時速係大概30公里已經係好快㗎啦。係啊。電雞仲快過開車㗎。係啊，冇得急㗎。真係電雞快過開車。快，爽好多㗎。個客運站啊嘛。站啊，即係以前嗰啲公交車客運哦站。係啊，開始塞車。呢度啊塞車咯，睇下上邊係高鐵嚟㗎啦，起好㗎啦嗰條高鐵。哦，即係高鐵喺度咁樣經過。係啊。哇，咁勁！過珠江大橋，珠江大橋都拆咗啦，咁啊起咗依棟。
咁然之後呢個高鐵就去粵西，係啦，就去湛江，個半鐘頭去到湛江啦。咁犀利時速啊，可能都揸車揸4個鐘頭揸到暈暈地，差唔多400公里時速嘅。但係佢收好貴嘅喎，好似話。冇辦法啦，呢係啊。下一個路口先落去啊嘛，直去啊嘛。睇下我哋嘅戰利品啊，首先咧有一堆益力多，呢個係之前買嘅。咁再嚟咧仲有水蜜桃，呢個山姆買嘅。咁啊下邊咧仲有一大箱嘅蘋果，叫紅露蘋果啊，哇超多。咁至於月餅咧係有2盒嘅，都係美心。哦，一個係朱古力，一個係美心啊，2盒。以後阿媽攞翻去啦。仲有先頭買嘅榴蓮啊嚇，呢度咧係2個嚟嘅，咁有一個咧就俾外父大人食，一個咧我就攞翻屋企食。呢度買咗210幾蚊，212好似係。咁啊包米油啊唔講啦，仲有呢個啊，呢啲咧就真係生冇好㗎啦，係嘛？呢個係澳洲嘅牛奶嚟嘅，呢個係澳洲嘅兒童牛奶啊，安佳好似係澳洲㗎嚇，應該冇搞錯吧？咁另外仲有啲小零食啦，嗰啲韓國薯片啊、中國西梅啊咁嗰啲啦嚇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中秋節就係呢啲嘢又實用嘅，其實好老實講啊嚇，如果最唔實用，反而係先頭嘅月餅啊嗰啲都唔知幾錢捨得晒。呢啲咧全部都係實用嘅。終於又嚟到食晚飯時間，今晚又係海鮮大餐啊，成台滿嗰啲啊。不過咧，因為個女啊今日要翻學啊，所以個女就唔嚟啦嚇。咁唔緊要，我哋可以打包啲翻去俾佢食嘅啫。係啊，我哋咧就去前邊荷香居食晚飯，冇錯，每一次都係嚟呢度㗎嚇。咁呢度都有好多宵夜檔啊嚇，哥哥喺度燒緊生蠔啦應該。呢度係燒烤大排檔。咁我哋咧屋企人食飯就唔係呢啲嘅。就係嚟翻呢間靚好多嘅。咁喺廣州咧，好似咁樣嘅海鮮市場咧，大大小小都有幾個㗎嚇。咁但係如果講到餐廳多元化咧，我反而覺得係呢度咁啊。以後新黃沙嗰度係點啊？以後再算啊。好多餐廳嘅喺呢度啊嚇，我覺得咧海寶灣呢個市場咧，其實海鮮檔唔係好多嘅喎。反而係餐廳係，我覺得甚至乎係要比黃沙嗰度仲要優秀添。嗱，你起碼咁大魚池啊，係咪？我哋今晚咧就喺呢度食飯，呢度甚至乎可以講係啊外父佢哋大家族啊，老婆大家族咧都係喺呢度食個飯堂啊，老老嫩嫩，費事行咁遠咁樣，因為個個年紀都大啦。咁當然呢啲唔係我哋啲親戚嚟喎。今日仲要勁喎，今日係阿李府喬遷之喜喎。幾闊落嘅呢度坐得到，同埋空氣又唔會話太差，幾好嘅，出品又唔錯。荷香居嘅喺度擺一下喜宴又得，又買海鮮嚟加工又得。嗰啲一隻桶咧就唔係攞去沖涼㗎嚇，係稱海鮮啊。咩稱完海鮮之後咯，咁咪加工咯。咁當然今日就唔係咁㗎啦嚇，一個二個啊稱海鮮，稱完海鮮係掟到個桶度認翻嚟你嘅。幾闊落㗎，過年嗰陣仲火爆啊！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羹，喂啲色水咁有趣嘅嚇。南瓜嚟㗎。哦，南瓜裏邊有啲咩咧？好多絲啊！3絲啊？都唔止3絲啊！有冬菇我見到，有絲瓜，有紅蘿蔔。係咪準備？哇！勁啊！你係咪請食薑啊？哇！都幾好啊！呢個湯。中人啊食飯啊，廣州人啊食飯啊，無雞不成宴啊嚇，梗係有雞啊！就會有呢個薑葱同埋沙薑豉油嘅。燒鵝正。
之外，梗係仲會有燒鵝啦，燒鵝呢度嘅燒鵝係好好食㗎，係啊，呢個燒鵝好食㗎。哇！呢度係半隻嚟嘅係嘛？半隻。燒鵝髀啊！有鵝髀添，鵝髀留翻俾細路咧。試下個湯先，哇，用料豐富啊！再細睇下，有啲蔬菜咧幾健康嘅。有，但係個顏色係咁嘅喎。食唔出嚟咩味？個女冇嚟啊！阿媽真係好啊，夾埋燒鵝俾係爺啊！個女而家食到好開心啦，係啊。呢個咧係夾定俾個女先，夾2嚿燒鵝過佢。我再睇下呢個燒鵝咧係嗰種脆皮啊，就唔同東莞嗰啲嘅。媽又再夾2嚿雞俾個女啊！好似啲雞靚到啊！個色水好似幾靚喎雞。接落嚟試下燒鵝，是但夾一嚿啊！嗱，呢個鵝髀上邊嗰嚿，好啊！再夾多嚿呢嚿啦。嗱，呢嚿冇咁肥嘅。有一個故仔啊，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去東莞食過餐燒鵝嘅。咁有觀眾佢可能唔係好識，未食過東莞燒鵝。其實我都唔識啊，都係東莞同學教我嘅啫。嗱，嗰位觀眾就話嗰啲鋪頭成條街都係，全部一齊攞貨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唔係咁嘅。因為咧，呢個燒鵝瀨粉裏邊咧，其實就有好多學問啊，唔係淨係燒鵝嘅，包括瀨粉同埋湯底都好啦嚇。慳分咗兩隻嚇。咁燒鵝就哪怕你係攞貨都好啦嚇，咁佢都係專門有一家供貨㗎。咁啊，其實好多唔係攞貨㗎，喺後邊有工場㗎嘛。燒鵝其實喺東莞唔係咁難處理嘅啫，不過呢度都係啊嚇。你喺英國梗係處理唔到啊，大佬，呢度自己後邊就有爐㗎啦。佢係自己燒㗎嘛？自己燒㗎。近期有位專家教過我路啊，佢話咧，其實荔枝柴咧，其實對個燒鵝口感咧並唔係有太多幫助或者香味嘅。荔枝柴咧係襟燒啊，但係至於係咪咁咧，我真係唔識啦，我就係睇下好唔好食唔好食嘅啫。你去咗皮佢，其實咧食得多咧，你又分辨到每一間有咩唔同㗎啦。淨係就算同一樣鵝都好。你叫佢燒耐啲同埋燒冇咁耐都唔同啦，係咪？又或者斬工師傅都唔同啦。燒鵝瀨粉裏邊嗰啲湯底啊，咁就自己煲啊嘛，嗰啲唔使攞貨㗎。有啲落多啲藥材落去咧，冇咁熱氣啊，係咪又係唔同先？嗱，就算嗰啲脂肪咧剔咗出嚟咧，佢皮裏邊咧都有好多油脂嘅，好 juicy，彈邪惡。嚟一點少少酸梅汁 ，very good。呢個裏邊係有嚿骨嘅，啱啊。啱先係咪你啊整嗰個？嚟試下雞。好味仲係有啲好味。咁呢嚿咧，哇！我覺得佢好似靚咗喎，個個都話燒鵝好食，我都覺好有特點嘅燒鵝。新鮮啊！我覺得呢度啲個雞啲肉都幾爽脆，因為3蚊一個。幾爽脆。香港嘢燒鵝啊！香港2千嗰隻燒鵝。有冇飲過呢個咧？海外可能少啲嘅。天地一號佢係醋嚟嘅，啲飲品嚟嘅，好有趣啲味。大排檔就大排檔，酒家就酒家嚟。佢大排檔個意頭菜嚟㗎，咁啊好靚啊個樣。以前細個咧好中意食呢部分嘅炒丁，而家都可以食㗎，嗰部分係食得嚟嘅。咪有啲合桃啦，有啲紅蘿蔔啦，呢啲咧就係細個都好中意食嘅。多個盒啦。佢食唔晒啊！好多蔬菜啊，有啲肉嘅，但啲肉好似肥啲啊。
我覺得打多兩份先。喂，唔得啲好肥，全教全個阿哥，仲有蝦仁，邊度啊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菜啦，健康啊呢啲，醃啲肥甜黃鱔，都嚟。哇！呢個醬咁嘅喂，睇嚟阿師傅蒸得急啲喎喂，嚇，你食中華料理整啲嗰啲嘅。咁咪都食夠啦咁啊！最打高筋嚟呢條嘢。又爽片啊！唔好爽住，一話唔好爽住嘅，我梗係差應該係爽片嚟，係爽片嘅。有冇追開就知啦。其實味道都幾好嘅，但係就嗰度停住咗咯，可能太多油脂啊個豉。就俾你先啦，咬過都俾大家睇下。我驚你追唔到啫。其實喺度食到咁多年線咧，今次算幾好添，好嫩啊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呢個啊？多功夫啊，整咗成係啊，唔誇張啊！係啊，首先個線又啱啊，唔會俾人呃，就係啲攤汁就唔知點解推唔開啫嘛。有爽又唔爽。但個汁佢調得好好味喎，唔知點解。佢又唔係梅嗰啲肉，啲肉係爽㗎，好食啊！我最滿意都係個燒鵝同埋個線。哇，線好正。以往咬唔開嘅。係啊。一咬落咬唔開，嗱咁啊就唔係好掂就知道。但係咧今次係咬得開，而且啲味道調味好好嘅，個攤醬唔知點解。好食到。係啊，個個都話好食咗。轉咗廚師啊！好食到我揀。落嚟就到海鮮啦，唔好攞隻手，攞筷子，不過筷子未必夾得到嘅。哦，一嘢攞咗兩隻添，真係益咗我啦！一攞咗兩件。咁啊呢個係蒜蓉粉絲蒸帶子嘅，因為有好多粉絲啊，咁啊帶子都唔細隻㗎。OK， 而家咧呢度有海鮮市場啊，所以係特別多呢啲海鮮食㗎。哦，試下呢個，今年得唔得啦？兩隻啦。唔好油膩個粉絲。講下呢嚿，因為我已經咬咗嚿啦。唔算好老嘅整得，試過有一年蒸得好老，老到不得之了喎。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帶子嘅呢啲平價海鮮咧，青口帶子中意食。但係呢個咧，我哋喺市場買咧係可以好平㗎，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佢好容易蒸到老啊，咁又驚佢唔熟喎。得㗎嘛，今晚呢度蒸得幾好，不過咧鮮牛嗰個咧就薄啲嘅，睇下呢個就得唔得？佢喺度食緊隻蝦啦，我攞翻隻先啦。幾錢一斤啊？而家啲55啊，55。呢啲係我哋係喺海鮮市場買嚟加工。咁啊，呢啲啊雞啊嗰啲咧就餐廳嘅，海鮮嗰啲咧其實就海鮮市場買嘅，咁嘅咯。海鮮比較抵。咩加工費啊，同埋餸菜啊，圍到唔知幾錢啊？最尾就知啊，同大家開估，食埋呢個先。啲餸菜上咗一半啫，就已經係擺滿張台啦。但係現時最受歡迎咧，反而係呢個嚇，食到咁樣半隻已經差唔多清晒。我啊試下個蝦，佢啊清到咁靚，搣俾個女㗎。我食嘅。哦，自己食。你想要啊？嚟幫佢。唔要，我自己嚟剝蝦呢啲嘢嚇。55蚊一斤，先能問咗啦嚇。咁啊蒸啊咁樣。蒸嘅呢個做法係，佢唔係烚嘅，應該唔係烚㗎嗬，因為烚係有水㗎嘛，即係佢會嗰個樣唔同㗎。呢個係用蒸嘅，點解會蒸好食啲咧？冇咁水嗲嗲。哦。蒸嘅隔水
水晶啊鮮甜啲，即係啲嗰啲鮮味冇流失咗，係啦。烚嘅就冇咁。烚嘅就啲鮮味啊，又學到嘢。試下。加水晶啊鮮甜啲咯，水晶係，冇錯，鮮甜啲，有蝦味多啲。係啊，蝦味。唔似白灼咁樣就冇咗咁蝦味。一年一度中秋節啊咁啊海鮮就買嚟加工咁。嚇！咦幾錢啊？條魚咩魚嚟啊？石斑咩石斑啊？花斑咩斑啊58蚊一斤。 58蚊一斤。石斑魚。哦，點樣靚唔靚？啊，睇下個魚如何，不過我啊唔識嘅嚇，我淨係知好食好食好食啊，同埋多骨有骨啊，咁啊呢個唔多骨嘅，呢個唔多骨嘅，滑啦，有魚味，蒸得嘅時間都好，又唔會老咗，好滑，海鮮市場梗係唔會差啊！近海鮮市場就有海鮮食啊嘛。呢個係石斑魚。因為你係買海鮮嚟加工咯，你係抵好多嘅食海鮮。如果你喺度叫啊，貴一倍。到鮮魷啊，嗰個鮮魷就唔係加工嘅嚇，係呢個菜嚟嘅。鮮魷啊，呢度嘅。都幾靚，咬得喐，係啊。嗱，老婆試下呢個，今晚總體都好。之前試過有一年係食到呢個好老好韌嘅，嘥晒啲嘢食。唔會，一開二嘅。因為咧加工咧，佢哋加工嘅師傅咧係會煮得老啲嘅，即係佢要把握個尺度去到邊嘅。咁啊夠膽啲師傅咁啊，佢煮得會啱啱好過線，咁啊好食啦。哇！圍到9蚊一隻，可以一開二。9蚊一隻大隻，貴啊！貴嘅，一般呢啲啊10蚊4隻嘅。至於我咧就試埋個蝦啦嚇。因為點解中國人咧逢年過節食蝦？第一個紅色喜慶嘛，第二個咧就係笑哈哈咁解啊！廣東人就講笑哈哈啦嚇。專門嚟嘅。仲有呢個陳皮骨，下邊仲墊薯條添，小朋友最愛。佢哋啲陳皮骨幾好食㗎，唔知今晚點啦。我咧就食埋蝦先，哇幾鬼大隻啊！又話台面咧已經鋪到滿晒，有啲咧仲要3合1㗎啦嚇，呢啲已經冇問題啊！乾身同埋濕身嘅擺翻埋一齊，就乾身還乾身，濕身還濕身，擺翻埋一齊就得㗎。餸菜越嚟越多啦，譬如呢個果汁豬扒已經係飽咗啦，老婆夾咗個菠蘿俾我咯，咁後邊嗰個薯條我都食唔落啦已經。因為先頭嗰個燒鵝實在好飽喎，非常多餸菜，呢餐嘢一定食唔晒㗎，一定係有打包㗎。飽過頭最好食件菠蘿啦。飽過頭啊已經即係仲有鵝掌翼，同埋仲有菜咯，但係已經好飽㗎啦。幾靚㗎嚇！個餸菜咧已經係擺埋一齊啦，都係咁㗎啦。呢個都幾好食嘅魷魚啊！嗱，呢個清晒啦。今晚呢一個表現非常之好。呢兩個表現燒鵝都好好啊！呢一個大出所料，以往都係好令人失望嘅，但係失望咗咁多年都係會買，但係今年表現非常之好，包括魚都係啦，清晒啦。啊！你啲炸嘢。炸嘢因為你已經好飽㗎啦嘛。飽啊！反而個菠蘿係受歡迎咯。係。啊，唔係啲細路食嘅。啲細路食嘅，包括後邊嗰個。呢啲就係細路仔中意食你睇。嗰啲薯條啦，薯條已經係食到咁嘅狀態啦嚇，因為細路多啊，所以要叫呢啲嘅。好啊！面前仲有個馬拉糕，但係真係不得了，不得了！所有餸菜已經送晒上嚟啦。哇！仲有個大餅，所以咧係唔叫白飯。仲有一個菜啊！仲有一個蔬菜、油菜嚟在路上啊嚇！哦，就一定要夠多，冇錯冇錯。我啊實在食唔落啦，個個都話好食喎，佢又唔會好油係嘛，又鬆軟，鹹香味夠新鮮，
每一次家庭聚餐都係咁刺激嘅，咦，好開心可以見到啲小朋友唔使叫白飯㗎啦，所以喺度咧唔使叫白飯嘅。上次同阿舅父去食飯就要叫個白飯㗎嚇。你聽日啊飲茶資料啊，仲有西瓜添，嘿，果盤都有啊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話幸福的煩惱就諗下點樣騰個吉位出嚟擺咗呢個西瓜咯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要睇下等人打包邊啲咯。要啊！我攞定個袋倒起佢都得啦，就撳咗就。幾多打包？平時講唔信啊，而家有觀眾信啦。最緊要年年都有得食，唉，有得剩先得㗎嘛。打包先好㗎。哇！個西瓜呢啲就係大家族嘅聚會啦，即係如果你話喺海外咧，應該就難見啲啊，嗬，係嘛？咁啊呢邊就梗係會多啲嘅嚇。最後仲有件油菜，上湯油菜。飽啊！全場滿座，之熱鬧同埋開心嘅一晚嚇。往我老豆過嚟食飯咪就係呢度咯，坐大房啊呢個。嗱呢個情景咧，海外可能冇見過啊，就係咩咧？當你飲咗酒係是不能夠開車嘅喎。呢度開車咁啊點辦咧？人前面啲哥哥咧就提供個付費服務，我幫你開車翻屋企嘅。咁合理嘅費用啦嚇。仲有錦鯉玩添，餵錦鯉喺度，正啊！正。準備翻去啦嚇，因為時間都唔早，喺度揸車，而家已經8點鐘㗎啦。咁因為未放假，各種咧，因為我哋早啲食啫，所以咧其實條街就唔算太多人，同埋夜啲會再火爆啲嘅，好似啲大排檔咁，都唔係喎，都有客嘅喎嚇，都有嘅喎，可能到週末會旺啲啦。係啊，不過就粵菜就有幾間。同埋咧天氣熱啲啊，梗係有冷氣好啲嘅。裏邊坐到滿啦嚇。嗱呢邊係出行力炒，咁你又可以落嚟炒個菜咁咯，正。有潮汕美食城又有啦，好多㗎，係幾好嘅。因為呢啲嘅生活氣息啦嘛，好過去一個碟裏邊淨係擺2粒米，嗰2粒米話80幾年嘅品種嘅嚇。不過呢啲裏邊冇乜人。咁啊呢邊咧就賣海鮮嘅，到夜晚黑咁樣嘅咯。都冇乜人買㗎呢個鐘數。但係呢度啲蠔係多㗎嚇，嗰啲蠔啊好多選擇嘅。呢度仲有隻傻貓，佢守住嗰啲貓砂，喺度等啲咩？等緊個主人啊！真係唔知喎。哇！好靚啊！俾唔俾摸㗎？俾嘅喎。好大隻啊！好大個貓。大貓頭啊！有人㗎，翻屋企，梗係有人啦。話係咪好火爆也未知，但係你話係咪好冷清又唔係咁，一路行住都有其他客人啊，餐廳裏邊都有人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咧嗱，我之前就同大家講過啦，影片初段。如果你話黃沙海鮮市場嘅話咧，舊嗰個嚇，其實餐廳冇呢度坐得咁舒服。但係你話新嗰個咧就冇餐廳。咁其實咧咁多個海鮮市場咧，呢度啲餐廳出品咧，我認為反而係最好嘅。因為佢多粵菜。係啊，即係粵菜。退一萬步，就算你唔食海鮮你都可以有好多選擇。今晚咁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燒鵝幾好煮得。基本上都係食海鮮爽。咁啊，梗係海鮮爽啦，係嘛？喺度攞車，咁大停車場停到滿㗎嚇。嚟嘅時候咧，仲以為點解冇車嘅咧？咁冷清唔係，停到滿。邊有冇90%上座率啊？停車場，我諗有。因為呢度比較有，最主要有車場。停車場夠大啊嘛。停車場夠大好緊要嘅。黃沙嗰個真係你揾停車係攞命嘅。收窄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個都擁埋一堆嘅車。啱啦，應該要咁樣管理先啱。嗱，落建樂室啦。係啊。38路。都有啲塞。呢度內環啊好啲嘅。係會好啲。塞車塞到大塞車啦，大塞車啦。係。仲有一個咁樣穿出嚟添，真係唔啱。你睇，永遠都冇得解
冇解決唔解啊！到啊！廣州啲交通真係冇得解啊！路越多越塞，冇計嘅。起多條橋都係塞多啲。先頭幾暢順啊，嚟到呢度都係塞。係啊，老因為咩事咧？其實就冇乜事，冇事又唔係話有炒車啊，乜都冇。乜都冇。平時就係咁塞塞㗎啦。8分鐘啊呢度，仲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8點半啊而家，8點半都塞。塞到12點。翻到嚟屋企啦，呢個就係2個榴蓮其中嘅一個，價值係100幾蚊嘅。真係好大嘅。呢個仲要冇裂開嘅，佢綁住佢就裂㗎啦。如果你喺廣州嘅，你哋可以去買，真係。嘿，嚟得到廣州嗰檔都臨時租約嚟嘅啫嘛。係啊，佢臨時租約嚟㗎咋，冇㗎，我哋買咗3個啦。嗱，尋日食晒，食剩2個。之前食剩嘅。尋日食剩2個嘅，真係好抵買。唉，因為依一個榴蓮我喺吉之島睇到咁大個嘅，冇咁大個啊，都要200蚊啊。好，又嚟講下我哋今晚食飯埋單係幾多錢啦？咁樣睇得唔係好清楚啊。嗱，呢個睇到啦。咁啊，佢分幾樣嘅。首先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唔係呢個係8隻，咁咧就10333就係俾餐廳嘅。咁包括啲咩咧？加工費啊、汽水啊、白飯啊、打包盒啊、葱油餅啊各種啦嚇。呢度係其中一張嚟嘅啫。咁啊，至於呢度咧就係海鮮嘅價錢，就使咗2614蚊。大家記住啊嚇，前邊呢個咧就係價格，譬如鱔咁啊11.8，重量前邊呢個重量，魚12，咁啊有咁多條啊8圍喎，係嘛？咁啊乘58咯，就係價錢啦。咁啊帶子啊9蚊，咁啊對半開。咁最終咧就係咁樣嘅，最終埋單就係呢一個數啦，1617蚊8毫。雖然今年好似睇上去使嘅錢多咗啲咁多，但係今年咧食得開心。唔係出品好咗，味道好咗。海鮮整得靚。年咧往時啊，有時候啊過年啦，其中一個又係過年咁啊，梗係忙啦，啲師傅唔知去晒邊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因為其實大家睇個影片下邊日期都知道，其實唔係臨近中秋節嗰幾日嘅。咁佢哋又冇咁忙啊，不過唔係喎，後邊都有幾隻。每個人都喺自己屋企㗎嘛。係啦，中秋節就翻自己屋企同阿爸阿媽，呢啲係大家庭聚會咁嘅嚇。咁至於佢咧真係食得，佢仲食埋個榴蓮先。我真係食唔到，我食完嗰2個燒，我已經飽到不得之了。哦，但係又好食嘅係嘛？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，祝各位中秋節快樂嚇！